大家晚上好。好。終於輪到我啦。男士，你啲男士知唔知笑我啊？知。多謝多謝。咁咧，我都係用廣東話、廣州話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教粵曲㗎嘛，我唱粵曲，你叫我唱京劇唔得嘅，所以我一定要用廣東話。唔好意思啊，多多包涵。咁咧，我講下我介紹我自己先啦。我嚟自 New A 37團文姐 Alison 團隊嘅其中一位三星領導，同埋好多謝嗰啲夥伴啊，今日嚟支持我，多謝你哋。其實我講得唔係多好嘅，我都唔識講，唱歌啫，講嘢麻麻地。咁咧，我講真嘢啦嚇，梗係要真啦，唔可以講假㗎係嘛？咁我點樣認識呢個產品咧？就係我同我細佬飲茶，咁我見我細佬咧身體突然間咁好喎，我問佢點解你咁好啊？你做咩運動啊？佢有個運動啫，唔係我女買啲嘢俾我食。嗰啲小紅丸啊，咦？小紅丸有咩好處啊？食到我咧，我又三高又好咯，糖尿病又好啦，前列腺有問題又好啦，咁啊瞓覺又好瞓啦，起身又少咗啦。我咁好，可唔可以幫我買啊？我都唔知喺邊度買，冇得賣嘅。哇！冇可能。咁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買？我試下啦，試下啦。咁啊因為我細佬以前咧就好辛苦，周身病痛嘅，突然間好嘅家引起我開心啦嚇。咁我話你幫我買，咁啊其實我點解要買啊？唔係我食，我俾阿梁師傅食咧呢個大獎紅帽。因為咧對老婆好咧，我唔使咁辛苦啊，唔使日餓夜餓啊嘛，瞓覺又好，唔使成日餓，因為等佢身體好咧。佢又中意同我唱歌，咁啊大家夫隨婦隨啊，咁咧咁我過咗一個星期到啦，咁就約我喎，帶我上嚟呢間公司30樓呢間公司，咁啊介紹 Alison 俾我識 ，Alison 咧就好詳細咁解釋嘅產品嘅咩好處啊，咩成分啊咁我好咧，簡單同你買一樽，攞去食先啦。我諗住翻嚟好開心，阿表妹，我叫中意叫表妹啊，唔好叫老婆啊，仲有機會㗎嘛。咁我係佢表哥啊，咁咩嚟㗎呢啲？佢其實佢一齊上嚟，佢都知道咩嚟㗎啦。佢多餘問嘅咩嘢嚟，買嚟梗係好啊嘛，食得嚇，唔使耳餓餓，日日都話嗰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。冇嚟精神嚇，咁佢翻嚟唔食嘅咩？冇理由唔食噶嘛，平唔平啊樽？哇，唔平，3610啊，一瓶啊！哇，我話咁貴，咁冇可能唔食噶嘛。咁我話諗起一個人，我有個徒弟阿木興啊，佢跟我學長叻嗰個啊，坐尾嗰個。咁咧，佢咧，我知道佢咧有40年嘅類風濕關節炎，40年啦，佢生個仔又有啦，咁食咗40年啦，類固醇喎，你知唔知食咗類固醇多會點㗎？骨都變晒形啊嚇，周身咧呢度痛嗰度痛，耳餓，唱歌都唱得唔好，又唔好聽，我想佢好聽啲，咁話。阿木興，你食唔食啊？攞去食啊！佢話：中醫又睇過，西醫又睇過，翻大陸話揾人夾下手指，夾直啲都夾唔到，使咗幾萬蚊去夾手指喎！因為話有啲咁犀利嘅嘢夾唔到，你試下啦！即管試下都無妨嘅，咁攞去翻去食喎！點知有嚟啊？有效果啦！2個星期翻嚟話：阿師傅，乜手喎？嗰啲紅腫冇晒喎！咁誇張，咁攞個手機影下先，真係有手機為證嘅。好啦，佢話而家冇晒啦，咦咁犀利，消晒紅腫嘛？咁過咗2個星期，又翻嚟，
平晒啦，咁哇咁犀利，咁佢喂，我想買一套得㗎，我得，我帶你上去買啦，咦帶你上嚟買我買佢又買，齊買咗翻去，我都要試下㗎嘛，阿表妹食唔食啊？哇，佢唔好買啦咁鬼貴，我買係咁碌卡，佢唔俾我碌啊，因為係要碌卡買俾佢食。咁為咗佢好啊嘛，冇計啦，使錢都冇所謂嘅，最緊要身體好，係咪啊？咁翻去佢唔食㗎嘛，叫啲仔食到唔好食啊，害人㗎，唔知點啊，上網話嗰啲嘢唔得㗎，我唔係話你唔好做啊，我靜雞食啊，我試下先，點知效果嚟啊？食咗幾日，我就好好瞓喎。咁平時咧，我成日一晚起幾次身嘅。去廁所啊！嗱，多數年紀大啲人都有冇啊？有啊，有人認到。咁去廁所，食完之後起少咗身，幾好喎。咁其實仲好，點解？唔使騷擾隔離嗰個啊嘛。一起身咧，等佢喐到佢嘅。成晚佢又冇得瞓，我又冇得瞓。嗰次佢又好瞓啊，瞓到噥噥聲啊。咁我又好瞓啊。呢次又好效果啦。咁加上咧，我年紀都好後生，28歲。咁咧，我又中意做下戲噶嘛，做折子戲。咁折子戲好多體力噶嘛。你話嗰啲打殺唔得啫，但係啲動作都似樣啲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冇體力唔得噶嘛，唱歌嘢好戲有性，一時都好。本身我講下我有病歷。我換過心瓣嘅，人工心瓣，開刀拎個心出嚟，咁跟住咧，我做咗個趙子龍啊。咩叫趙子龍啊？趙東有套戲叫《武膽入情關》啊，冇咗個膽。咁咧，我翻廣州做戲咧，攰個頭啊，跌親個膝頭哥，搞到個髖關節枯咗，換個人工關節，我而家假㗎呢度，但我行得走得。人工關節嚟嘅，成日都有翻風落雨又好冤痛，自從我接觸咗個產品之後咧，成個人都鬆晒，踎低都容易喎，踎低又得嘅，咁都得到喎。以前真係好難嘅，咁撳住，證明都 OK， 28歲都算係咁咯。咁咧咁好嘅嘢咧，咁我話咁好嘢。咁我哋知啦，我帶住一班徒弟啊、朋友啊，都係唱歌咧，啲唱歌班歌友嚟嘅。咁見到我哋咁好，收尾阿梁師傅、阿表妹話咁好，喂我試下得唔得啊？得，Ash話試啦，快食！佢就食咗，食完之後話，一眼望嘢都清啲喎，真係。跟住咧佢話，啲朋友話，咦呢排你靚咗喎，阿師傅。佢靚，笑俾佢嘴笑。嗰個又話跟佢去買，身體好，喺度純係咁扶持下。而家我都 OK 啦，都整呢啲人。冇講啊，整呢啲咋。我想咧繼續上啲好似咁叻，希望咁咧喺呢度咧，仲有我提醒我個仔死硬派嚟嘅，點樣死硬派？我係退休公務員，我食長糧嘅，唔休，佢又係公務員，嗰啲公務員好特別嘅，成日查工查啲查撈，咁嘅，喂唔好仔啊！好多人嚟報喎，唔得冚你拉你，冚到成年都冚唔到，即係冇料到啦，係嘛？咁佢攞嚟食得唔得？唔食啊！我講下我孫女啊，我有個孫女啊，好得意嘅，10歲，佢濕疹啊，嚴重濕疹，你知濕疹好辛苦係咪啊？影響學業，溫習又拗下，
唉，上堂又拗下，無心向學。咁個老豆啊，衰女有咩拗嚟拗去啊？痕啊嘛，拗咩啊？快啲啊，成績唔好唔得啊！咁佢邊有心機讀書啊？成日唔舒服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有一日好奇怪喎，成都好耐，1年後啊，你可唔打電話嚟？你可唔可以俾一樽我個女試下？哇，幾開心啊！俾個女試下喎，咁攞去俾佢試下啦。4日後，喂，影幅相嚟，好轉喎！咦，咁犀利？咁佢好衰唔衰？好轉咪好轉啦。又影幅上嚟，抱住隻貓喎。咁我話 Ason，佢抱住隻貓得唔得啊？唔好啊，咁多貓毛，佢皮膚敏感，會惹到貓毛啊！我話阿仔，你唔好制啊，你整到痕啊！你估佢答我咩啊？WhatsApp啊，唔怕，有呢啲神藥啊嘛！激死我！有神藥嗱，你睇一個唔相信嘅人變咗相信，犀唔犀利啊？唉，不過我不停咧，我屋企啲衫啊，翻屋企唔敢俾佢收埋，唔俾佢睇嘅，俾佢話啊嘛。去旅行啊，邊個去旅行啊？我同啲 friend 去旅行啫嘛，去過5次旅行都係佢係 friend。哇！你 friend 成日咁多旅行嘅，1年去5次，又馬來西亞，又新加坡，又印尼，哇！咁犀利嘅你，係啊，啲 friend 啊，同我一齊啊，開心啊！去邊度啊？唱歌啊！其實唔係去開會同埋咩嘢？而家唔係啊，而家仲犀利啊！揾個車我嚟門口嚟開會㗎。好冇嘢啊！對啲公司啲產品係冇人定搞到我唔信都變信。有個仲犀利啊，個化妝小姐啊，幫我哋化妝啊，做起有個化妝早幾日啫嘛，1年前唔好參加，呃人嘅，我參加，我唔係嘅，啲嘢好啊，我試過唔好我有一次阿表妹生日啊，佢哋同佢化妝，主動問我喎，謝師傅，你啲產品點樣㗎？我做咩啊？對一個人嗰啲佢精神好有冇幫助？我諗都得啩。問我皮膚痕痕地得唔得？梗係得，我女都我孫女都試過咩唔得啊？我得㗎。咁啊，我了解下好唔好啊？好，由頭到尾跟住佢。咁信咗，食完啦，仲有口，佢冇嚟啊，唔係我叫佢分享啊。食咗幾日，佢先生成日咁行嚟行去，而家佢話好咗喎。佢話我都攞去食啊，個小姐，我話做咩啊？我同人化妝企2個鐘頭，化完我都好攰，叫我化幾個都唔攰喎。哇，係咪犀利啊？你睇唔睇？真係冇得比。喺呢度咧，好多謝文姐、Ason 同埋我哋嘅團隊咁多個 fans 伙伴支持我，多謝你哋。